喺9月尾嘅時候，我帶咗10幾位團友一齊去咗 WEC 嘅 6 Hours of Fuji。咁其實呢個團咧啱啱推出嘅時候，的確係冇 F1 團咁受歡迎嘅。咁一方面佢真係唔係 F1 啊嘛，咁好多人咧都唔知道 WEC 有咩睇，甚至唔知 WEC 係咩嚟嘅。咁另一方面咧，可能都因為價錢問題啦。哇，成2萬幾蚊一個人喎，比 F1 團仲貴啲，仲要唔包機票，得3日2夜。咁所以今次就不如俾大家睇下呢個3日2夜嘅團包啲乜嘢啦。今次我哋嘅行程咧就係9月26至28號嘅。咁我自己都早用咗啲 miles 咧，換咗啲早2日到同埋遲2日走嘅機票。咁諗住計劃好 perfect 啦，咁點知道 ？Hello， 大家好，我係阿飛。而家咧我就身處喺機場啦。咁但係其實我咧就唔應該今日出發嘅，咁但係大家應該都知咩事啦。咁原本出發嗰日所有機 cancel 晒，萬事俱備但係而家咧一個颱風咧都少少打亂咗計劃，不過唔緊要，飛到就得，飛到啊，落到地就贏啦。咁希望咧今次咧落到地之後就一切順利啦。冇錯，呢次旅行團最令我擔心嘅唔係 F1 團嘅塞車問題，而係呢一次嘅打風啊！咁好彩我自己同埋大部分嘅團友咧都成功改到機票，冇太影響到行程。咁我自己咧就無啦啦去咗住名古屋咁樣啦。大家好，大家睇下我周邊嘅嘢，冇錯，明明我係去 WEC 去 Fuji Speedway， 但係我而家去咗睇 F1 嘅基地名古屋，即係咧我係同呢個地方都真係唔知點解幾有緣，2年內竟然第5次嚟名古屋，咁不過都 OK 啦，去到就得㗎啦。咁我哋行程咧喺26號星期5朝頭早喺東京新宿集合，再一車人咧一齊直入 Fuji Speedway， 去到嘅時候就大約11點左右嘅。咁呢日咧其實係 free practice 嘅日子，咁但係 WEC 就真係唔同 F1 啦。星期5嘅比賽同埋活動係真係少啲嘅，人都少啲嘅，甚至係好多攤位都未開。咁所以我哋星期5到場嘅行程咧，都主要係俾團友去周圍睇下咁樣嘅啫。終於嚟到啊 Fuji Speedway WEC 6 Hours of Fuji。今日係星期5練習，所以人真係比較少啲，但係仲正，我哋可以睇到更加多嘢。咁不過我哋嗰日係新加咗一個行程嘅，冇錯，又再係玩卡啦。我哋去咗 Fuji Speedway 隔離嘅 APG 賽道玩咗1個鐘頭嘅卡，又係俾大家睇車之前啊，自己都可以體驗下。咁呢個卡場嘅詳細評價呢，我會喺之後介紹東京周圍卡場嘅片再講嘅。咁不過值得一提嘅係呢度嘅卡場負責人搞頒獎呢，都幾得意嘅。Smile OK 哦，有氣㗎，有噴到你㗎。哦！咁之後我哋就翻賽車場啦，趁 FP2 未開始呢，我哋就行下 Fan Zone 啦。咁禮拜5咧真係未開晒嘅，咁但係都有唔少大檔已經開咗㗎啦。咪一兩步，哇！好開心啊！嚟呢度做見學。Oh my god! Oh my god! 哇！跟住就係而家嘅紅邊嘅 Treasure Hunt。哇！4、5、OK はい、お願いします。ラスト OK This shake 1、2、out of nice OK 咁當然啦，我哋係嚟睇賽車㗎嘛，咁所以重點都係要睇 WEC 嘅 FP2。咁星期5同埋星期6咧，基本上都係自由坐嘅，而且3日都會有 shuttle bus 接一眾觀眾去唔同嘅 point 去睇比賽嘅。去到現場睇 WEC 同埋 F1 最大嘅唔同，當然就係把聲啦。
哇，真係賞心悅目啊！唔同級別嘅車，唔同形態引擎都會有唔同嘅聲，而最好聽嘅當然就係 Aston Martin Valkyrie 嘅 V12啊！嗰把聲咧係 F1 再唔能夠聽到嘅聲嚟㗎啦。咁當然啦，禮拜五就淨係前賽嚟嘅啫，重點都係禮拜六同埋日，咁所以我哋禮拜五夠鐘就走啦。咁但係我哋仲有一個重點行程嘅，就係 Fuji Speedway 隔離嘅 Fuji Motorsport Museum 啦。咁呢個幾年前咧先至新開嘅賽車博物館，其實我第一次去嘅時候咧已經拍片介紹過噶啦。咁今次帶一班團友一齊睇咧，就可以一邊同大家介紹，一邊參觀，感覺咧就唔同嘅。嗱，呢度咧大家都知道咧係酒店嚟嘅，咁所以大家都可以喺非比賽日嘅時候嚟到呢度住下嘅。咁但係今次比賽咧就真係好難 book 啦。咁結果我哋落腳嘅地方咧就係河口湖近富士急嘅 MyStays 嘅，都算幾新啊，我自己都幾滿意嘅。咁希望各位團友都滿意啦。咁但係我哋重點當然就唔係個溫泉旅館啦，而係禮拜六日嘅重點活動，特別係禮拜六朝頭早呢一個活動啊。冇錯，就係我講咗好耐，自己好想睇，得呢一場先至有嘅活動 Circus Safari。咁由於真係唔能夠遲到啊，咁所以我哋都提早去咗賽車場，咁一早入咗 paddock 等啦，竟然見到阿 Mick 喺度簽緊名喎。咁但係可惜咧，大家都趕唔切啦。咁但係唔緊要嘅，因為之後仲有機會嘅。我哋咧都係提早去集合點等啦，終於到咗上車嘅時刻啦。自己彈上車啊 ！OK， 冇㗎，可能坐滿㗎，你唔好霸袋話位啊！係啊 ，Circus Safari 顧名思義就係好似參觀非洲野生動物咁樣，大家坐一部大巴上賽道，然後一眾賽車就會喺旁邊行過。咁當然賽車就唔會全速去嘅，咁但係咧都已經好震撼啦。嚟啦！喺呢邊啫。Oh my god, man! I'm waiting for the Aston. Oh my god. 咁如果大家係參與咗呢個活動，但係坐左邊呢，就唔緊要嘅，因為佢哋會喺一圈之後咧要求左右交換位置，等所有乘客都可以 enjoy 一圈賽車喺你前面飛過嘅感覺。嗱，講真，呢個絕對係我睇比賽經驗當中最獨特、最難忘嘅體驗。同時我自己真係上到賽道嘅時候咧，係真係有啲感動嘅，因為呢一個活動咧，我心心念念咗2年，就係因為成功搞到呢一團咧，先至可以去到。咁呢個體驗咧，如果係 WEC 啲咁嘅大賽嘅話咧，就淨係得 Fuji 先有嘅啫，其他賽站係冇嘅。咁另外，如果你想參與嘅話咧，都未必一定有位嘅，因為佢哋官網咧係可以俾你抽嘅，抽中先至可以買。又或者你哋可以好似我哋咁樣買入 Monster Club， 咁佢哋咧就會有 offer 加錢買嘅，唔平㗎，每人要加150歐啊，而且係比舊年貴50歐。我能夠預示咧，下年係一定會仲貴啲嘅。咁完咗 Safari 之後咧，就嚟到正式嘅 FP3 啦，大家亦都可以繼續周圍睇。咁但係之後嘅重點活動就係中午嘅 Pit Walk。咁由於我哋係 VIP 啦，咁所以係可以優先入場嘅。咁優先入場有啲咩好處？就係可以排隊先啦。哇！
Thanks, sir. Good luck. Good luck, guys. Thank you. Thanks. Thanks, sir. Yay! Yay! 加油！加油！啊！Thanks, Robert. Thank you. 係啊，你冇睇錯啊！一班明星車手係會坐定定等你嚟幫你簽名，咁所以中意集郵嘅觀眾咧，一定係會想參與嘅。咁今年咧係有2次 pit walk 嘅，禮拜六1次，然後星期日朝頭早1次。咁我哋嘅團友咧就滿足晒㗎啦，完全係夠時間去唔同嘅隊伍排隊簽名。咁我自己就唔太好呢樣嘢，咁所以我簽完本書咧都送咗俾阿玲玲。咁大家如果來年有機會去咧，記住重點揾一啲最受歡迎嘅去排先，因為佢哋咧係按人數截龍嘅。咁譬如羅斯呢啲咧，你簽完一個先至再排咧，係有機會排唔到嘅。Pit walk 攞到 Jenson Button 啊、古碧莎嗰啲簽名，不過其實我自己就唔係咁好簽名嘅啫。大家團友攞到開心就好啦，都真係好墟冚。今日行一次，仲可以行多次，爽啊！嗱好啦，完咗之後咧，除咗可以喺更熱鬧嘅 Fan Zone 行下，舞台咧亦都好似 F1 一樣，會有車手上台同大家見面嘅。同時禮拜六咧都有幾場 supporting race 睇，完全冇冷場。咁當然啦，星期六嘅重頭戲就係 qualifying 啦。我哋就選擇咗去大看台睇，因為呢度咧睇電視會易啲知道邊個會跑出。其實完場之後咧，賽道仲有更加多活動嘅，咁但係我哋就唔留咁耐啦，因為都要休息下。而星期日咧，我哋就要更早入場啦。呢一日咧，我哋終於能夠入到 Le Mans Racing Club 啦。呢度基本上咧係任飲任食嘅，佢哋仲帶咗啲法國廚師嚟。咁但係係咪真係好食咧，就見仁見智啦。咁當然啦，呢一日重點都係比賽啦。比賽日咧繼續會有多一節嘅 pit walk 嘅，然後就係 grid walk 啦。所有賽車都會喺大直路排開，有大半個鐘嘅時間俾我哋入去拍片影相。Japanski。嚟到臨比賽嘅時候，就係呢個 grid walk。WEC 嘅 grid 咧就係好似利馬咁樣啊，唔係兩架排，都係一字排開晒咧，俾大家咧去影下相啊。咁啊呢段時間好輕鬆嘅，大家落晒車，感覺好唔真實啊！籌備咗大半年啦，心心念念咗2年嘅一個 event， 終於成真可以搞成，真係可以搞得成係。非常感恩，好多謝啲團友嘅支持啦。咁啊，希望之後可以再搞啦，但係我都話唔實。咁啊，我哋 enjoy 埋呢6個鐘先啦。咁之後當然就係起步儀式啦。我哋上咗 pit building 嘅天台睇，但其實當時咧都已經好多人霸咗位噶啦，都要攝一攝位先至可以睇得清楚嘅。喺度，哎呀，見唔到喺度。哇！嘥埋晒。
晒擺晒烏。好啦，睇完起步之後 Le Mans Spirit Club 嗰邊好好啊，分別安排咗幾個車隊嘅 Garage Tour 俾我哋。咁我就去咗 Alpine 車隊嘅車房。咁不過可惜我去嘅時候咧都仲係 Safety Car，咁所以就冇咩睇。咁不過唔緊要，6個鐘嘅比賽就係可以俾我哋周圍去睇。而今次真正嘅驚喜嚟啦，原來佢哋咧有一個專為 VIP 開嘅位，因為佢哋叫做 Hot Spot 嘅位。去到咧係會有人招呼你啦，有嘢食有嘢飲啦。而更重要嘅係呢一個景啊！擺低咗啊！呢個位咧係會令人想一直企喺嗰邊嘅，我諗我都企咗喺度差唔多2個鐘啦。呢個位咧係一直都有 action 嘅，係會令到你唔使去諗賽事係咩形勢啊，係純粹咁樣去睇賽車喺你前面經過。而且就算冇電視啊，賽車上面嘅 LED panel 都能夠讓你睇到佢哋現時喺組別嘅位置。咁所以其實咧都可以大概了解到場上面嘅形勢嘅。我喺呢一度企咗2個鐘之後咧，就翻去大房繼續睇比賽啦。咁其實如果仲想再 explore 下嘅話咧，都仲可以搭 shuttle bus 去其他嘅彎角睇下嘅。咁但係當時我都有啲攰啦，咁所以一直去到完場咧，都係喺 VIP 房睇嘅。He's trying to come out of the corner. The car is still going, but that's pedestrian pace. Charlie Eastwood in the Corvette. My Demon taking at the line. Oh my God! But there is that 5-second penalty for the 21 car. They are first to the checkered flag. Eastwood 2 seconds behind in second place. I'm sure the team are on the radio. Eastwood flashing the lights. There's the time penalty added. 完場之後，當然就係去睇頒獎啦。我哋就可以直接去到頒獎台底嗰度睇嘅。太好玩，我覺得係好玩過 F1 好多，多嘢好多，多嘢睇好多。咁當然你要付出幾多啲嘅，但係因為6個鐘嘅比賽咧，我覺得我哋可以睇到嘅嘢會多啲，甚至咧係刺激更多。咁啊，唔知嚟緊會唔會再有機會搞啦？希望嚟緊可以再搞多次，咁啊，俾更加多朋友一齊去睇耐力賽，睇更加多。好，係咁多，拜拜。嗱，今次嘅行程咧就咁完啦。
其實如果我係專程去拍片嘅話，應該係會拍到更加多嘢。咁但係今次咧都仲係要帶團啦，冇咁多空間。再次感謝各位團友，因為冇你哋嘅話咧，我都唔可能嚟呢一度嘅，亦都冇機會去體驗呢一個我自己認為最正嘅觀賽體驗。我絕對係想再搞嘅，但係我又理解呢一個價錢，以及唔係 F1 嘅比賽咧，要夠人參與咧係有啲難度嘅。咁今年咧我都係去到最後一個月先至滿人，咁所以如果真係想我來年再搞嘅話咧，就同我講啦，等我有個底再決定係唔係再嚟啦。都係嗰句，我知道 F1 咧一定係最吸引嘅，咁但係如果可以嘅話，俾個機會一啲非 F1 嘅比賽，你可能會有唔一樣嘅體驗嘅。大家好，點解後面又係 Lawson？ 點解我又嚟去日本呢？哦